呢啲先至係，呢啲真係純柴火。我就喺呢度叫老公啊，教我整粉嘅。我哋店嘅粉就係佢教噶啦。我哋捲豬腸粉，等佢。嗱，你想行入去係嘛？幫我，老闆娘幫我拍個視頻啊！我揾葉嚟拍個視頻啊！嚟，睇下啦，呢啲真係啊，真係啲純手工。我就嚟呢度學噶啦。呢啲真係純柴火、純米漿拿去拉噶。過嚟就。哦，熟咗啦，自己嚟啦，而家，哎呀，等佢睇下起喎，睇下點樣捲嘅。你睇。佢就係咁樣捲咗嚟嘅，睇下點樣。虾米浆，不拼，純手工。我係落半下款咧。我哋成日叫呢間店叫做榕樹頭，就係嗰棵樹啊嘛。細個啊，開始到而家成個鎮即係我哋依家成個鎮嚇，就係得佢哋呢一檔嘅粉，得佢哋呢檔嘅粉啊，係純手工嘅。依家嗰啲粉基本上都係機製嘅，就係佢哋嘅粉先係純手工。等陣你食佢嘅粉有咩唔同就知啦。試下真係呢啲粉，佢呢度豬腸粉好好食嘅。等陣食佢嘅湯粉就好好食。你響出面食唔到，即蒸出嚟即捲。飯店嗰啲味道真係差唔多。我哋店就唔捲，就切，嗰啲嘢就攞嚟捲。等陣嗰啲河粉就係我哋店嗰啲咁樣。以前響廣州讀書咁啊，佢哋分享下嘅最好嘅感情係咩嘢？最深刻嘅感情。其實佢哋目的就翻嚟食碗粉嘅啫。你話叫佢翻嚟鄉下整咩，佢哋啊唔翻嘅，因為佢哋都唔係響農村大，佢對呢邊冇咩感情。但係佢哋翻嚟嘅目的最重要就係要食碗粉。豬腳粉啊！喂，飲湯，好似飲豬腳湯啊！先飲湯，呢湯好好飲啊！我哋一個鎮起碼幾十間湯粉店，就同呢一間我哋嗰啲比較上咗年紀嘅人先中意翻嚟呢邊。但係間店應該裝修過啦嘛，跟住應該冇咁新吧？以前咧就呢啲好比較舊嘅，依家係批咗飛嘅啫。但係佢嘅位置一直都係喺呢度。即係批檔咗。係啊，位置一直喺度。你諗下，我哋嗰陣時幾歲，依家都成40幾歲啦，成30-40年啦喺度，都係呢棵樹啊，喺麥幾百年。我哋嗱呢間店食粉河，我哋一般都話走，我哋去榕樹頭嗰度食飯，就知道係邊間嘅。我哋呢度一碗粉都唔平，唔貴㗎。我哋呢啲先8蚊雞，呢度一碗，呢碟粉就5蚊。我哋食粉啊，我哋反而我唔中意食肉，就叫佢整碗齋粉食就好。嗰個雞仔餅啊，好食到不得了。嗱，我哋買啲嘢，買啲手信翻去俾啲咩啊？俾呢啲顧客，買啲米糕。老闆，買啲米餅啊，俾嗰啲顧客。俾啲粉絲，真係呢啲雞仔餅好食。嗱，全部呢啲都係，呢啲有芝麻就得3包咋，仲有冇？買翻去俾啲顧客粉絲朋友試下係嘛？係啊，咁啊好多感謝嗰啲一直感謝我哋開張到而家，成日幫襯我哋嗰啲客人。有幾個啲客人基本上一個星期嚟3-4次，
係，所以買啲手信。嗱，呢啲我買多啲。嗱，唔知有冇人中意食花生糖？有冇啊？嗱，我哋呢度啲蛋散都好靚啊，啲蛋散真係好靚。不如你俾個微信我，到時我叫你寄過去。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可以。哦。